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咁咧又係每日一介紹，我哋今次嘅特賣咧，咁咧我介紹下咧身旁呢一隻咧嚟自丹麥嘅品牌 Pitt。咁其實發燒友咧都有啲人咧都應該有啲 idea 㗎啦，因為咧其實我哋都做咗好多嘅示範啦，無論 Sinfonia 啦同埋 El Diablo 啦，今次咧我哋做特賣咧都會有個半價嘅。咁咧就呢隻 El Diablo 咧，我哋見到咧係一個胡桃木嘅實木色啦。咁咧其實咧我哋今次咧亦都預備咗咧有一隻黑色嘅版本嘅。咁呢黑色嘅版本咧就會係用亞加力啦嘅飾面啦。咁佢側板咧就會係混合咗有碳纖維嘅。咁嗰隻咧個外形啊感覺咧完全唔同嘅。咁總言之啦，咁今次嘅特賣裏邊，我哋有呢個 Pitt 係喇叭。去俾大家去做選擇，咁價錢咧係好吸引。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，記得上嚟睇睇啦。咁我哋今日咧介紹嚟到呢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